上次同小喬食完飯之後咧，我哋嘅約會同見面次數咧都多咗啊！我哋有時候咧會傾通宵電話，有時候又會主動話俾大家知去咗邊。其實我一直喺度諗，我哋依家係咩關係咧 ？In a relationship？ 定係 complicated 咧？好少人咁樣放啊！精力係永遠都用唔晒嘅。喂，點啊？喂 ，Jason 啊，我哋諗住今晚去睇波，睇你過唔過嚟啊嘛？唔啊！我而家同小喬喺西貢嗰度出緊街啊！西貢咁 romantic 啊？你諗住向小喬表白咩？表白？點解你要咁認為咧？響西貢望住個大海，再加上柔柔嘅哦，唔綠雨先。同佢講住，拜拜。隻蕉就快跌落嚟啦！我幫你啊！飲水啊！哇，你睇下你成頭大汗咁啦，我幫你抹下佢先啦。啊你唔好喐住。嗱，你依家咧同個背景就好夾，等我同你影張相先啊！其實你都幾中意影相噶喎，嗰陣都好中意影噶，不過咧佢中意街拍多啲。嗰陣嗰啲街拍都唔係街拍嚟嘅，嗰啲偷拍嚟嘅啫嘛。你影相靚唔靚噶？睇下。咦？點解入邊全部都係我嚟嘅？你冇影其他嘢嘅咩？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影相嘅咋，我淨係中意影你嘅咋。咩啊？其實咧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好熱啊！我借個背脊嚟啊！得啦。你喺我背脊度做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想做我男朋友嘅話，喺 Facebook 度攞到100個 likes， 咁我咪做你女朋友咯。真㗎？咁不如你依家幫我影張相，我 upload 上 Facebook 啊1、2，睇下。我依家先發現，原來我 Facebook 得99個朋友咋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俾我做你男朋友？係啊，傻㗎你，行啦！去邊啊？